歡迎嚟到一本會客室，我係新雅文化嘅編輯黃思雅 Soya。喺我身邊咧係親子共讀嘅專家蔡依依，蔡依依歡迎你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哋眼前嘅飛躍繪本系列咧？呢套系列咧其實係由香港政府文創產業發展處贊助，由創意創業會主辦嘅香港繪本支援計劃，支援嘅8位本地新進嘅插畫師咧去完成嘅一套無字繪本嚟嘅。蔡依依有冇同小朋友去閱讀過無字繪本呢個讀物咧？有，我經常都同小朋友睇一啲無字書嘅，我都成日講啦，呢啲唔止係無字書啊，仲係無字天書添。你覺得呢啲無字天書有咩魅力可以吸引你同小朋友去閱讀咧？嗱，最主要咧，其實咧，佢係圖畫豐富啦，完全冇文字啦，咁即係我哋冇文字嘅負擔啦。但係透過佢嘅圖畫咧，我哋可以陪小朋友咧進入想像嘅世界啦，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咧一路去追蹤故事嘅發展，甚至可以培養佢嘅表達能力。因為當你同小朋友一齊睇無字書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有好多嘅線索咧，令到個小朋友咧好想用佢嘅説話咧嚟去講出佢嘅感受嘅。冇錯，喺圖畫與圖畫之間，如果佢哋想有組織咁樣去表達個故事嘅話咧，佢哋咧都要用一個好好嘅觀察力同埋佢哋嘅邏輯推理能力咧，先可以組織到成個故事嘅來龍去脈嘅。冇錯啦。咁既然係咁，今日我哋就嚟逐一講一講我哋以下呢8本嘅無字繪本究竟個內容係乜嘢啦。蝴蝶莉莉的完美旅程，作者就係 Amy Chai。故事嘅大綱係講啲咩嘅咧？呢本書咧其實就係講一隻好有完美主義嘅蝴蝶咧，喺度揾一朵最完美嘅花。哇！佢夢裏邊咧，原來咧佢即係喺揾嘅過程裏邊咧，佢發夢啦，跟住咧仲要係老去先至醒覺。哇！原來咧完美咧係即係都幾難嘅，咁所以佢要珍惜當下咯。我其實咧睇到呢一本書嘅封面咧，我非常之喜歡啊，因為咧我都好中意蝴蝶嘅，而且咧呢一本書咧最突出嘅地方咧就係佢會令到我哋嘅小朋友咧，你唔使叫佢就會揭㗎啦，因為有我哋小女孩最中意嘅粉紅色啦，仲有咧呢一隻蝴蝶咧有個頭上邊又要戴花花啦。不過咧佢有個特別嘅地方喎，佢咧一隻手就揸住支筆，一隻手就揸住個時間喎。咁你覺得佢會代表緊啲咩意思咧？唔知喎，不如一齊睇下呢本書。我覺得咧，呢一本書一打開咧，就會見到毛毛蟲啦。毛毛蟲咧經過一個即係成長蛻變嘅過程啦，從蛹到去孵化成為一隻蝴蝶啦。咁所以咧，呢一本書一打開咧，你會見到佢嘅成長過程，最後尾係變一隻好靚好靚嘅蝴蝶。咁佢個名就叫做莉莉啦。咁呢個蝴蝶莉莉咧，一直咧都好希望去追尋咧一個好完美嘅花朵啊！咁佢見到咧有好多童女咧喺度吸啜呢啲花蜜喎。咁你哇佢一路吸啜花蜜嘅時候咧，呢個莉莉會點諗咧？以佢咁追求完美嘅性格啊，一定會想揾一朵好靚嘅花先肯去進行呢個吸食花蜜嘅行動啦。嗱，所以咧，各位家長，當你咧攞起呢一本書嘅時候咧，你記得咧打開呢一頁啊。原來咧呢一個莉莉咧，佢要去追求嘅過程裏邊咧，佢好似我哋好多小朋友咧，係好中意咧自己望下自己個樣嘅，有少少自戀嘅都。因為咧嗱，你睇佢攞住塊鏡係嘛，望下自己個樣喎。但係啊，莉莉唔開心喎，佢唔會覺得啦其實我都幾靚啦。佢好似有啲煩惱喎。佢個煩惱嘅地方係咩咧？原來咧佢嗰個唔止係照住自己嘅鏡子，原來咧係一個好大嘅放大鏡啊！佢將咧自己放大咗之餘，佢將啲花朵都放大咗啊！所以咧佢要去揾佢心目中最完美嘅花朵啊！冇錯。所以一路睇啦，除咗呢啲畫風啦，同埋啲顏色好靚之外啦，你估下我哋啲家長咧同小朋友傾得最多係咩咧？會唔會係追求完美嘅原因？其實完美係咩咧？係咯，係咯，完美係咩咧？其實咧，我覺得我哋身邊咧都有好多嘢好完美嘅。嗱，我今日有個好完美嘅阿 Soya 呢一個拍檔啦，又有咧好多咧好完美嘅作品啦，俾我哋睇喎。咁但係咧，凡事係咪一定要去追求到極致咧？
咁我覺得如果要求高嘅人咧，一定都會向呢一個目標進發嘅。不過普羅大眾，我哋好多小朋友喺佢嘅生活裏邊，我哋會唔會有用另一個角度鼓勵佢珍惜當下咧？所以呢個故事咧，俾我最大一個提醒咧，就係阿莉莉咧一路去揾最完美嘅，佢又睇書啦，又好想去揾到佢最想要嘅一個咁靚嘅花朵啦。咁揾下，佢瞓着咗，進入咗夢鄉，去咗好老嘅自己。佢再睇返，原來佢經歷嘅係一個好痛苦嘅現實，佢自己都會老去，係嘛？佢自己咧都會係有一日佢係唔完美嘅。咁所以呢一本書咧，其實咧對於幼小階段嘅小朋友咧，我哋同佢講完美咧，似乎就幾深。係。咁我哋換一個角度咯，我哋欣賞你面前呢一本書，我哋欣賞一隻好靚、好有生命力嘅蝴蝶，佢好努力去追求做到最好嘅過程。就算追求完美，做唔做得到都唔緊要㗎，最緊要就係當下。所以記得睇呢一本書啊，到最後尾一頁，阿蝴蝶莉莉佢喊住嚟話俾你聽，我終於知道乜嘢係最靚嘅花啦，我終於揾到乜嘢係最完美啦。所以記得啦，同我哋嘅小朋友活在當下，一齊去經歷最完美嘅親子共讀過程。